螢火蟲快啲嚟！螢火蟲快來！呢邊嘅水好清甜。螢火蟲快來！夏天到啦，係啊，熱到令人覺得好煩啦，係啊，好熱啊，係啊，好熱好熱啊，係啊，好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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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係啊，夠啦！你咁樣越講就越覺得熱啊！圖書館真係夠晒靜啊，溫書都可以更加集中。啊？你係咪喺度揾緊嘢啊？係啊，我明明記得呢度以前係有好多螢火蟲噶嘛，你話螢火蟲？但係而家已經完全見唔到佢哋，我真係好想俾我個孫睇下。啊，係啦，一於去泳池涼下啦。啊，乜你識得游水咩？唔得嘅話，咁至少都俾我食雪糕啦。真係冇你收啊！又甜又苦灑水桶，灑水桶？係啊！雪糕快來！呢邊嘅水好清甜噶。哆啦 A 夢終於熱到亂咁講嘢。唔係咁樣噶，啊？你睇落去就知。係啊！係雪糕車嚟咗啊！雪糕，雪糕，雪糕，雪糕！成咁就買俾你哋食啦。好嘢！但係雪糕車點會嚟呢度嘅？唔知喎，點解會咁呢？好多謝幫襯。我自己都想買雪糕食嘅。好啊，多謝幫襯。浸啊！講翻轉頭，呢個到底係咩法寶嚟㗎？呢個法寶只要撳下呢個掣，就會有甜嘅水湧出嚟。一邊灑甜水，一邊唱歌，嗰樣嘢就會靠近你。撳呢個掣嘅話，會有苦嘅水湧出嚟。一邊灑苦水，一邊唱歌，嗰樣嘢就會離開。可以出甜水或者苦水啊！螢火蟲快來！呢首童謠你應該有聽過啦。哦，我都好想試下啊！係啦，用呢份功課嚟試下。吓？識做功課嘅人快來！呢邊嘅水好清甜㗎。打攪晒啊！係老師啊？點解會嚟嘅？係咯，我點解會嚟呢？咩話？既然一場嚟到，我就陪大雄一齊做功課啦。老師啊，咁點好意思啊？喂，大雄，老師嚟咗啊！啊？點解會係老師㗎？又啱喎，而家真係有識得做功課嘅人嚟咗啦。唔係啩？淨係喺學校見到老師都已經夠晒啦。哦，諗到啦！大雄啊，打攪晒啦！老師啊，呢邊嘅水好苦澀㗎。我都係翻去咯。你永遠唔會用法寶做好事㗎。不過好好玩啊！快啲玩！搞清楚點樣用啊！唔得啊！借嚟啦，借嚟啦！靜香快來，呢邊嘅水好清甜㗎。你好啊！靜香，你有事揾大雄啊？吓，都係嘅，應該。等咗你好耐啦，一齊去泳池啊！吓，好啊！睇下，係大家期待已久嘅仲夏夜演唱會啊！到時一齊嚟聽我唱歌，出一身大汗啊！咁樣谷出嚟嘅汗一定會好濕熱。唔係啊，係聽到打冷震啊，只會飆冷汗。你哋講咩話？我哋冇講乜嘢。好，廢話少講，聽住啊！同我走一轉，通知所有人，聽到未啊？呢個背虎啊，有時帶麻煩俾其他人啊！去啦！兜路行，唔好俾佢發現。兩隻嘢係咪有咩意見啊？喺呢啲咁嘅時候。
劫噶。咩事啊？哦，咩事啊？好似冇事啦。雖然唔知點解會咁，總之冇事啦。好啦，去游水啦。不過咁多人，唔好話游水啊，落到水都算你叻啦。好啦，既然係咁嘅，泳池裏面嘅人，呢邊嘅水好苦澀嘅。好啦，而家變成點呢？咁嘅，靜香、哆啦 A 夢，今次咪啦，竟然連靜香佢哋都一齊趕走埋添。靜香佢哋去咗邊度咧？哇！好犀利啊！獨角仙啊！隻得好大隻，好有型呢。係我爹哋喺百貨公司買俾我嘅。最近就算去附近嘅樹林都揾唔到獨角仙噶啦。你哋話係咪好罕有咧？呢啲蟲有咩咁罕有啊？講你係叻，你有啲仲靚嘅喵。哼！我就俾你睇下更加犀利嘅嘢。獨角仙快來，呢邊嘅水好清甜嘅，清水甜又甜。係咩聲啊？犀利呀！好犀利呀！呢啲獨角仙周圍都有啦。冇估錯，真係大雄做嘅好事。哇！哆啦 A 夢，靜香，點解會有咁多獨角仙嘅？我用咗呢個水桶嘅甜水啊！